嗱，係就係方便，但好多時未必隻成分咧都啱我哋用嘅，劑量上咧未必最適合香港人嘅份量啦。嗱，如果你有痰咳咧，用咗佢未必係最好噶，佢有抑制呼吸嘅風險嘅。一般如果含有可待因嘅止咳產品咧，其實咧2大類嘅人士係唔適宜食噶。身體裏邊會有啲酵素咧，將佢轉化成一啲嗎啡類嘅衍生物啦，經過母乳去到 BB 嗰度，哇！心諗一個感冒藥都有臨床試驗啊，咁認真還認真，食藥咧唔係治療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ruko。有時去開日本藥妝行街嘅時候，會唔會都想買翻幾盒日本嘅感冒藥傍身呢？一定離唔開以下呢3個嘅牌子噶啦。咁好多時大家好似好出名啊，就買啦。有時咧上網睇啲排行榜，甚至最高分嘅嗰幾個，一定冇錯啦。其實咧，大家唔知自己食緊啲乜嘢啊？到底我哋平時買嘅日本感冒藥裏邊係啲乜嘢嘅成分呢？作為一個精明嘅消費者咧，今日就想同大家拆解一下，到底我哋平時買嘅日本感冒藥係啲乜嘢嚟嘅？嗱，睇咗第一隻先啦，最多人買嘅一定係呢隻新 Lulu A 定啊！如果熟悉日本藥廠嘅話咧，都唔陌生噶啦，就係第一三共呢一間藥廠生產嘅。譬如好似之前介紹過嘅第一三共腸胃藥等等啦，都係佢生產嘅。嗱，為咗好好咁認識呢一隻藥咧，我哋一齊去睇下佢嘅成分表啦。嗱，睇翻佢嘅成分表咧，其實咧你會見到佢最主要嘅成分咧，包括以下呢度8隻成分。第一隻成分當然就係我哋經常講嘅 acetaminophen 啦，或者我哋經常講嘅 paracetamol 撲熱息痛，日文嘅名就係呢個 acetaminophen。咁你會見到佢嘅劑量就係成人每日3次，每次就3粒，一共提供嘅就係900 mg。計一計就知道一粒只係提供100 mg 嘅咋。以香港常見嘅劑量嚟講咧，我哋一粒通常咧都有500 mg 嘅。嗱，咁所以咧劑量上咧未必最適合香港人嘅份量啦。嗱，第二隻成分啦，根據呢度所講咧就係呢個 clemastine， 就係我哋一隻抗組織胺 clemastine， 都係第一代嘅抗組織胺。有睇之前片嘅朋友就知道啦。第一代嘅抗組織胺咧，佢最主要嘅效果就係收鼻水啦、皮膚痕，但係伴隨住嘅就係眼瞓啦、小便困難、便秘，千祈唔好同時飲酒。食完之後咧，千祈唔好揸車啊、操作機械等等。嗱，有啲朋友如果本身有前列問題咧，都唔適宜食嘅。嗱，咁跟住嚟2個成分啦，dihydrocodeine。嗱，咁其實咧譯翻做英文咧就係 dihydrocodeine， 係一隻咧嗎啡類嘅止咳藥嚟嘅。另一隻成分 noscapine 就係我哋經常用嘅 noscapine 啦。咁呢2隻成分咧主要都係攞嚟鎮咳嘅，通常就係針對一啲乾咳啦。嗱，如果你有痰咳咧，用咗佢未必係最好噶，因為咧其實有機會抑制咗喉嚨，咳唔出啲痰，反而久而久之咧啲痰就會喺個喉嚨嗰度咧造成唔舒服啦。嗱，咁講開嗎啡類嘅止咳產品啦，其實對於一個藥師嚟講咧，即刻我就擘大隻眼嘅啦。一般如果含有可待因嘅止咳產品咧，其實咧2大類嘅人士係唔適宜食噶。第一就係小朋友啦，嗱，唔同地方有唔同嘅規例啦，有啲地方就話12歲以下係唔適宜食嘅。有啲地方甚至咧18歲以下嘅青少年咧都係唔建議食嘅，因為其實一隻止咳產品咧，佢有抑制呼吸嘅風險嘅。咁所以如果18歲以下嘅朋友本身係有譬如肥胖啦、睡眠窒息等等嘅風險咧，更加就唔適宜食啦。嗱，咁詳情就要問翻醫生或者藥劑師咧，就比較放心啦。另一類嘅人士咧就係產婦啦，尤其是餵奶嘅媽媽。因為呢隻 dihydrocodeine 佢本身係可待因類嘅，如果產婦食咗，身體裏邊會有啲酵素咧，將佢轉化成一啲嗎啡類嘅衍生物啦，經過母乳去到 BB 嗰度，導致呼吸困難啦，或者神志不清等等嘅情況嘅。咁呢啲情況咧就非常之危險噶啦。咁所以一般產婦，尤其是餵母乳嘅媽媽咧，就唔適宜食嘅。下一隻成分就係 methylenephthalene 啦。嗱，呢隻成分其實屬於一啲麻黃類啊。麻黃類喺我哋身體上，尤其是傷風感冒咧，有2大嘅作用嘅。第一就係令我哋呼吸暢順啲啦，因為佢有助我哋咧氣管擴張嘅。咁第二就係我哋鼻塞嘅時候咧，可以幫我哋腫脹嘅鼻黏膜收縮，咁令到我哋呼吸咧暢順啲嘅。咁副作用以前亦都分享過，主要第一就係令到我哋亢奮啲啦，可能難啲入睡啦，所以咧失眠嘅朋友咧就要小心啲啦。第二啦，佢同樣會令到小便困難嘅，所以如果有前列問題嘅朋友咧，就更加小心啦。好啦，再落啦。嗱，下一隻成分咧個讀法超級困難 guaiacol sulfone 係啦，大概咁讀法啦。其實佢就係一隻香港都少啲用嘅成分嘅 guaiacol sulfone 啦。嗱，我希望咁樣讀係啱噶啦。其實咧係啲驅痰劑嚟嘅，佢會令到我哋啲痰稀釋啲啦，容易啲咳出嚟嘅。我諗任何同藥劑相關嘅朋友啊，
去到呢度咧都會有個疑問嘅，就係點解驅痰同埋止咳藥會同時用嘅咧？冇錯啦，呢個係一個謎嚟㗎。嗱，好多時譬如我哋用一啲驅痰嘅產品咧，會令到我哋咳多咗啦。但係同時用止咳嘅產品咧，其實咧係有啲相衝嘅。就算現今製藥裏邊咧，好多時呢個組合都仍然存在嘅。不過如果病人食咗有改善嘅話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不過如果你問我咧，呢個組合咧係有啲奇怪嘅。好啦，再落啦，下一隻成分，就算大家咧唔聽我講咧，都會知道佢係咩成分嘅。呢隻成分就係 Musui caffeine， 即係呢個無水咖啡因啊 ，anhydrous caffeine 啊。嗱，佢最主要嘅作用咧，亦都係兩個啦。第一就係令到止痛藥嘅效果提升。好多時我哋香港用嘅一啲止痛藥，尤其是撲熱息痛咧，都會加埋咖啡因喺裏邊嘅。主要嘅效果就係增強翻止痛嘅能力啦。第二咧，亦都係令我哋病緊嘅時候，好多時都唔精神噶嘛，咁就咧令我哋提神啦。嗱，咁但係亦都知道有啲朋友本身係唔飲得咖啡啦，唔受得咖啡因嘅，咁所以無水咖啡因咧就會令佢哋唔係太適合用啦。最後一個成分就係呢個 benthylchiamine， 即係呢個 benfotiamine。其實咧佢係等同於呢個維他命 B1 嘅，主要作用咧就係幫助我哋新陳代謝啦，釋放啲能量嘅，咁所以令我哋好多時生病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精神翻少少啦。好啦，咁以上呢8隻成分咧就係呢隻 Shinrudo-A 座，即係呢個新露露 A 定裏邊咧含有嘅成分啦。我諗就住成分嚟講咧，中規中矩啦。香港好多一啲感冒藥咧都有相似嘅成分，好多香港朋友都覺得啊，係咪外國買嘅藥就強啲咧？嗱，冇錯，有機會強啲，但係適唔適合自己咧就要小心啲啦。嗱，咁睇翻佢裏邊所講嘅一啲效果啦，包括譬如啲頭痛啊、發燒啊、肌肉痛、關節痛咧，佢都係做到嘅。原因就係佢有撲熱息痛咯。咁跟住一啲譬如鼻水、流鼻水啊、くしゃみ、打乞嗤啊，佢都做到，因為其實佢就係含有抗組織胺 clemestin 呢隻成分啦。鼻詰まり就係呢個鼻塞啦，咁其實佢都做到，因為佢含有 methylephrine 即係呢個麻黃類嘅產品啦，幫助佢咧通鼻塞嘅。再落嚟嘅就係 seki 同埋痰，即係一啲痰啊、咳嗽等等咧，佢有兩隻嘅鎮咳成分，同埋咧化痰嘅成分。嗱，咁所以咧佢都係做到晒佢話佢做到嘅嘢嘅。好啦，咁你話服唔服咧？其實咧就小心啲就可以噶啦。健康人士咧其實就冇乜太大嘅問題嘅。好啦，跟住第二隻藥就係呢隻 Pablon-Gorudo-A 座大正百寶能定啊！哇，個名咧有少少老土，不過我喺台灣嘅網睇翻嚟嘅。嗱，咁大正藥廠大家都唔會陌生噶啦。嗱，咁香港其實咧都有大正藥廠嘅產品嘅，譬如係脫苦海啊，或者我經常都用嘅新表飛明啊，都係大正製藥旗下嘅產品嚟嘅。好啦，一樣啦，都係睇下佢說明書先，睇睇佢裏邊嘅成分。嗱，大家如果睇下佢嘅成分咧，就會見到主要咧佢分開4大類別嘅。咁啊睇咗中間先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同頭先都一樣咯，就係呢個 acetaminophen， 即係 acetaminophen 撲熱息痛啦。咁今次咧佢3粒都係提供300 mg。換言之，一粒都仲係100 mg 嘅。好啦，就住鼻水嚟講咧，香港人一定唔陌生噶啦。嗱，佢嘅成分名就係 chlorpheniramine， 即係我哋經常講嘅 chlorpheniramine， 即係黃丸仔啊。好多時醫院咧都會配發嘅。嗱，咁但係佢嘅成分裏邊咧，3粒提供嘅係2.5 mg。哇！我哋香港一粒都4 mg 啦。嗱，咁所以個藥效咧就未必好似我哋香港常用嘅咁多啦。嗱，跟住止咳類別啦，嗱，佢有3隻成分嘅。第一隻啦就係guaifenesin， 即係我哋經常香港都用嘅 guaifenesin， 我哋經常聽嘅名字美清痰就係 guaifenesin 啦。嗱，咁佢嘅作用咧同頭先亦都一樣噶啦，主要係驅痰，幫助我哋稀釋啲痰咧，容易啲咳出嚟嘅。嗱，咁跟住呢兩隻成分個名咧，如果頭先有留心咧，就完全一樣嘅。第一個亦都係呢個 dihydrocodeine 啦，都係幫助我哋鎮咳嘅。另一隻咧就係 methylephrine 啦，即係麻黃啊，亦都係幫助我哋通鼻塞啦，同埋呼吸暢順啲嘅。最後兩隻成分啦，無水咖啡因。最後一隻咧同頭先有少少唔同啦。嗱，剛才係維他命 B1，而家咧就維他命 B2。當然啦，佢都有咧幫助我哋身體新陳代謝釋放能量。但係香港嚟講咧比較多用咧，都係一啲譬如啲飛滋啊、黏膜健康啊。嗱，如果跟住去讀嘅咧就係列波富拉邊，即係我哋 riboflavin 啦。嗱，好好笑嘅喎，如果你睇翻佢就係話，因為我哋感冒期間咧，其實會消耗咗一啲維他命嘅，咁所以咧就補給翻咁解啦。咁但係點解淨係補給一隻咧，唔補給多啲咧，就唔知啦。嗱，總共嚟講咧，同頭先其實都大同小異啦，唔係爭得太遠。嗱，好啦，睇埋最後一隻啦。最後一隻個名咧就係呢隻 Estaco， 其實咧佢就係我哋香港人
耳熟能詳嘅藥廠就係白兔牌藥廠啊。嗱，雖然佢 logo 係白兔啊，但係其實喺日本嚟講咧，佢叫做 SS Seiyaku。其實佢咧同白兔係冇關嘅，只不過 logo 咁啱有隻白兔喺度。好啦，我哋睇睇佢嘅官網先。嗱，喺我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覺得佢官網咧都整得幾靚㗎。嗱，大家可以睇睇啦。碌落去咧，其實除咗佢有即係廣告 CM 嗰啲之外咧，最犀利嘅就係咧，佢話佢有一個 trial 啊，有一個臨床試驗啊。哇，心諗一個感冒藥都有臨床試驗啊！嗱，不過其實咧佢係 open label 啦，single arm 啦，佢有4個 size 啦，同埋 total 咧其實都係得64個病症嘅啫，即係 N 等於64啦。睇睇佢裏邊咧，主要都係睇翻食一隻藥之後咧，有冇啲明顯嘅改善啦，安全嘅程度啦，有冇食咗有副作用啊，唔舒服等等啦。咁你會見佢最主要嘅副作用都係傾眠啊，即係容易瞓覺啦，口渴啦，便秘啦，肚唔舒服等等，都係一啲常見一啲副作用嚟嘅。由於佢裏邊嘅成分啊，本身就會導致呢啲副作用，咁所以咧亦都常見嘅。咁啊，之後針對症狀嘅改善程度啦，都唔陌生啦。嗱，咁跟住佢更加講咗咧，食完隻藥之後會唔會退燒喎？嗱，咁啊，我覺得都幾認真嘅。咁認真還認真，其實呢啲傷風感冒咧，你咩藥都唔食，自己都會好嘅。我哋叫 self-limiting 啦。食藥咧唔係治療嘅，係舒緩我哋嘅症狀。嗱，咁始終要睇翻個人適唔適合，先至咧去判斷你係咪買呢隻藥嘅。好啦，翻嚟啦，咁睇翻隻藥嘅成分先。第一隻咧就係啲發熱啊、喉嚨痛相關嘅成分啦。嗱，咁今次同頭先唔同啦，佢就唔係用撲熱息痛嘅，佢就係用呢個 Ibuprofen， 即係 Ibuprofen 啦。嗱，有睇過以前嘅片嘅朋友咧，一定會陌生噶啦，講咗 N 次噶啦。Ibuprofen 咧就係一隻消炎止痛藥啦，歸於一個類別叫 NSAID 嘅，非常之有效處理一啲炎症啊、痛症等等嘅情況。就住傷風感冒咧，佢對於喉嚨發炎都好有幫助嘅。咁但係你話退燒係咪直接用佢咧？我又覺得誇張咗少少。Ibuprofen 咧都有一啲副作用嘅，包括可能胃唔舒服啦，有哮喘嘅朋友或者藥物敏感嘅朋友都唔用得嘅。嗱，咁呢啲以前亦都提及過噶啦。詳情咧可以睇翻以前嘅片段。嗱，咁跟住鼻水方面咧，嗱，佢有2隻藥噶噃。嗱，咁第一隻藥就係呢個 Isopropamide 啊。嗱，咁呢隻藥咧香港係少用啲嘅，都係幫助我哋控制啲鼻水啊。嗱，咁跟住嘅成分咧又係佢啦 Chlorpheniramine 即係 Chlorpheniramine 啦。嗱，6粒咧提供係7.5 mg， 咁即係一粒提供嘅係1.25啦。係啦，1.25啊。嗱，針對咳嗽嚟講咧，嗱，佢有少少唔同嘅，但係都係大同小異。第一個成分就係 Ambroxol， 即係 Ambroxol 啦。我哋香港都用好多嘅，最常見嘅牌子就係呢個 Mucosolvan， 即係木舒痰啦。一般香港都係30 mg 為止一粒嘅。咁呢度裏邊咧就係6粒提供係45 mg， 咁所以一粒提供係7.5。今次快少少，幫助我哋打散啲痰，容易啲咳出嚟啦。跟住2隻成分咧，又係佢哋啦，Dihydrocodeine 鎮咳啦。咁跟住就係呢個 Methylephedrine 通鼻塞啦，同埋幫助我哋呼吸咧好啲嘅。跟住呢隻成分就係 Sanca-magnesium， 即係 Magnesium Oxide 啊，作為一個胃藥嘅作用嘅。因為唔好忘記 Ibuprofen 本身都係削胃嘅，咁所以咧有必要加埋隻胃藥入去啦。最後無水咖啡因唔多講啦，完全一樣。好啦，啱啱講晒3隻常見嘅日本感冒藥裏邊嘅成分啦。嗱，要記住呢幾種藥咧都係複方嚟嘅，意思佢唔係單一嘅用藥，佢係將好多種唔同嘅藥，可能有8隻藥啊、9隻藥咧合成一款藥俾你食嘅。嗱，係就係方便，但好多時未必隻成分咧都啱我哋用嘅。嗱，咁另外複方咧，記得千祈唔好撈埋食啊！唔好話食下呢隻 Astaku 再加埋呢個 Shinrudo Eto 一齊食就唔得嘅，因為好多成分會疊加上去㗎，而且有重複嘅風險。咁如果過量咧就唔好啦。嗱，唔係話大家唔好買日本嘅藥食，但係咧食之前咧至少要留意下裏邊係啲咩成分啊，咁樣食起上嚟咧先至精明嘅。嗱，以我自己為例啦，我好少買呢啲日本嘅成藥嘅，因為我自己覺得複方係唔針對嘅，就住我自己嘅情況，我會知道自己乜嘢唔舒服會食啲乜嘢嘅成分。嗱，咁所以我自己建議都係帶翻一啲平安藥傍身就比較好啲。嗱，咁如果想要翻啲旅行用藥嘅 tips 或者 checklist 咧，記得睇翻我之前關於平安藥嘅分享啦。嗱，咁以上就係我今日嘅分享啦。
咁大家如果中意呢一類關於日本嘅藥點樣揀啊，或者裏邊有一啲解說啊，都想知道多啲呢，咁記得俾 like 啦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呢個 channel 俾你哋身邊嘅朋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嚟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